歡迎大家翻到嚟環球股市愛哥分析嘅環節啦。咁啊，一個禮拜冇見啦，成個市況都有一個唔錯嘅轉變啊。咁啊，無論係美股啊定係港股都好啦，其實 technically 呢個市況都唔差嘅。咁尤其是我哋見到港股啦，今日係北水回歸嘅第一個交易日啦。咁其實都見到有少少叫做蠢蠢欲動啊，似乎想突破向上嘅跡象。咁所以我哋今日呢條片咧就同大家傾一傾，究竟跟住落嚟應該點部署啦，同埋分享一下我哋自己嘅睇法。咁啊，如果一直以嚟啦，你都有 follow 我哋嘅 channel 啊，有睇我哋嘅影片都好啦，而覺得我哋係對版嘅，幫助到你嘅，咁都係好歡迎大家繼續去 follow 我哋嘅 channel 啦 ，share 我哋嘅 channel 俾其他朋友啦，亦都係 like 我哋今日嘅呢條片啦，咁我哋就心滿意足噶啦。咁啊，事不宜遲啦，咁啊，以下就係免責聲明啦。今日嘅內容咧，只不過係我個人嘅經驗分享啦，教育嘅分析啦，唔係投資嘅建議啊。咁啊，大家就要留意翻啦。咁啊，事不宜遲啦，我哋就同大家咧一齊去分析下而家最新期指嘅走勢究竟係點樣嘅。咁啊，喺期指嘅方面啦，我哋會見到啦，近日嘅表現咧，其實同上個禮拜或者我哋一直以嚟嘅嗰個想法咧，唔係話爭得好遠嘅。咁基本上啦，期指或者係恒生指數啦，喺過去嗰大半年嚟計啦，一直係走不出呢個區間。咁啊，然之後我哋上個禮拜都講到啦，其實恒生指數啦，雖然喺4月初有個反彈都好啦，但係我哋都見到咧，佢係頂住咗上面呢個 around 就係26,400啊，至到26,200左右嘅一個阻力區間。只要喺5月份咧，佢唔能夠突破呢個區間咧，其實我哋都唔能夠話即係大肆睇好嘅。但係一旦如果5月份佢能夠即係逆市走強啦，喂，即係克服到呢度啦，咁其實咧佢係有望挑戰啦27,500啦，至到28,000左右嘅呢個區間嘅。咁你話呢一刻我對成個市況係咪好悲觀咧，或者係覺得有冇可能性咧？我會認為咧呢一刻嚟講啦 ，given that 成個環球嘅市況咧，似乎啲資金咧都係去晒美股啊，然之後港股喺呢段時間係偏立啊，指數都係冇乜進展嘅情況底下啦，其實個市場情緒咧已經係相對地悲觀噶啦。咁所以一般而言呢啲咁嘅情況咧，如果佢跌嘅話咧係 make sense， 但係如果佢能夠喺一個相對悲觀嘅情況底下咧突破向上嘅話咧，反而係值得我哋即係好好去看待，會唔會喺跟住落嚟港股有個追落後嘅可能性咧？咁所以呢個就係期指，我認為啦呢一刻咧我哋最大嘅一個叫做猜想啦，即係如果佢能夠喺5月份一個相對悲觀嘅情況底下，再加埋我哋上個 live 啦，其實都講到啦，5月份嚟講咧，無論係美股或者港股而言啦，個 seasonality 都係相對地差嘅，咁所以我哋都會比較小心啦。但係如果喺一個 seasonality 相對地差啊，市場情緒比較悲觀嘅情況底下啦，港股都能夠突破向上，講緊個大市係能夠有一個咁嘅跡象出現嘅話咧，其實都值得大家去 follow 一下嘅。咁所以我哋今日嘅個股教學嘅環節咧，其實都揀咗2隻啦，同大家跟進一下，睇下會唔會幫助到大家啦。啊，如果跟住落嚟港股真係能夠突破向上嘅話咧，咁呢2隻可能會成為跟住落嚟嘅黑馬或者係龍頭嚇。咁啊，大家就留到今條片嘅最後啦嚇。咁啊，呢個就係恒生指數嘅嗰個大局啦。咁至於你話今日啦，恒生指數啦，日內嘅走勢啦，我哋點樣去炒啦嚇？咁啊，如果你仲有睇我哋上一條片啦，其實當其時我都做咗一個即係即市日內嘅一個分析啦。你見到咧，如果你係有跟進到咧，或者睇翻我當其時嘅復盤咧，其實都係同當日嘅嗰個走勢嘅預測咧，基本上係100% 吻合嘅。咁所以今日我哋就繼續啦，照板煮碗啦。我哋究竟睇一睇跟住落嚟日內嘅走勢應該係點樣去看待啦嚇。咁基本上啦，我哋見到啦，首先咧，恒生指數今日開市嘅嗰刻咧，其實曾經有個大陰燭向下跌嘅，咁然之後大陰燭向下跌嘅時候，一般而言啦，其實佢都係有機會咧，即係叫做喂跌，然之後反彈順勢向下。但係我哋見到今日恒生指數冇嚇，今日恒生指數係反彈，然之後喺呢個咧叫做關鍵嘅阻力位置咧，繼續突破向上，然之後再突破向上。咁所以一個咁嘅日內走勢而言咧，其實就基本上咧可以定性為逆轉咗日內嘅下跌走勢，咁就可能轉為啦，一係就唔繼續跌啦，又或者咧甚至係有微微上升，繼續震盪向上嘅一個機會出現到。咁所以呢個局勢就可以咁樣看待啦。咁如果你有一個咁嘅想法咧，你亦都會見到咧，跟住落嚟咧，成個恒生指數咧喺日內而言咧，其實佢嗰個走勢咧又演變成叫做一個叫做上升通道啦。咁所以一個咁嘅上升通道咧，一天咧佢唔大幅度被跌破咧，其實佢都係有機會咧喺跟住落嚟，喂，我哋今日呢條片啦，大概就係今日嘅12:45左右錄啦。咁如果佢唔破嘅話咧，其實佢有機會喺下晝咧，喂，繼續
延續向上，咁啊甚至係有機會挑戰可能26,200都唔出奇嘅。咁所以呢個其實係第一個比較順勢而為嘅 approach 或者係想法啦。咁但係啦，如果你哋見到啦，跟住落嚟啦，下晝開市嘅時候啦，向上反彈無力，反而係向下突破，甚至係繼續咧挑戰下面嘅呢個低位，創咗新低咧，其實佢係有機會行呢啲咁嘅走勢，繼續向下。咁啊，如果佢一旦咁樣形成咧，日內嘅局面就相對地淡啦。因為如果咁樣形成咧，你哋係要即刻 sense 到一樣嘢，就係咧，佢今日喺上晝嘅成個格局咧，似乎就係行咗一個雙頂，然之後回落啦。咁如果雙頂回落嘅話咧，成個嘅走勢咧，可能大圖而言就會變成咧你見到佢近期啦 keep 住係行緊一個咁嘅區間然之後啦，而家已經運行到成個區間嘅頂部。叫做係有個大阻力啦，咁所以如果跟住落嚟啦，下晝係向下嘅話咧，咁其實即係證明個雙頂係發生咗喺呢度，咁佢可能就要 trigger 一個比較大嘅回撤啦。咁但係就算咁樣行都好啦，我都會覺得啦，第一關嘅支持啦，大概可能25,880啦，其實都係值得大家留意嘅。咁如果呢一關不破嘅話咧，其實佢都有機會咧繼續喺呢度跟住向上。點解我哋都仍然會相對地就算回落都好啦，都會覺得佢有機會向上呢？第一就係因為呢關係一個比較重要嘅 support 啦，係而家恒生指數咧目前為止咧係從來未測試過嘅，咁所以佢如果第一次測試咧，我哋都要高機率估佢咧係有機會有 support。咁啊，第二點就係咧，一旦如果呢個咁嘅區間咧係能夠向上突破成功嘅話咧，其實最簡單嘅我哋度一度個1:1咧，咁啊恒生指數起碼都要去到26,600點以上啦。咁所以我哋會覺得咧，如果後市啦最好就係咧下晝繼續承接住頭先上晝嘅一個走勢啦，繼續向上啦。但係如果下晝不如預期嘅，突然間轉弱嘅話咧，我都會認為咧恒生指數回調到落去可能25,880左右嘅呢啲咁嘅區間咧，其實都有個比較盈虧比高嘅位置，或者叫做咧部署向上嘅嗰個優勢咧係相對大嘅。咁啊同一時間咧佢潛在嘅嗰個回報咧都係相對地高嘅，因為講緊如果呢一個位置佢見底嘅話咧，向上咧可能都有成800至1000點嘅一個升幅係可以喺期指上面捕捉到啦。咁所以整體而言，呢個就係恒生指數期指方面嘅一個短線嘅一個走勢啦。咁就希望幫助到大家去預測啦，或者叫做順應跟住落嚟嘅市況啦。好冇？咁啊呢個就係我哋期指啦。今日嘅一個短暫嘅一個分析咁啊，跟住落嚟啦，講完期指之後呢，我哋就順個靚面啦，就直接呢同大家去講一講啦，成個市況啦，同埋 update 下啦，我哋最近嘅呢個期指 AI 嘅嗰個叫做勝率啦咁啊，今朝啱啱我哋就叫我哋嘅 engineer 啦，咁啊揾翻啦我哋喺4月份成個期指 AI 嘅嗰個勝率啊，咁其實呢，我哋都見到啦，係相對地呢令人鼓舞嘅因為如果你有睇我上幾集嘅影片啦，你都會知道啦，我曾經講過就話咧，我哋今個月嘅期指 AI 咧，似乎佢嘅嗰個效能啊，或者佢嗰個勝率又回到我哋1月份2月份嘅嗰個比較好嘅一個市況嗰個勝率啊。咁然之後我哋今日睇翻成個嘅數據啦，其實都見到啦，喂，真係冇得壓嘅，咁啊高達80%，咁啊有啲參與咗我哋嘅派樂計劃嘅一啲會員朋友咧，其實都能夠係做證啦。咁啊的而且確喺4月份嚟講咧，其實我哋期指 AI 咧嘅嗰個勝率都係比較誇張嘅。咁啊我哋都希望啦，如果5月份啦繼續係能夠做得唔錯嘅話咧，咁我諗好快咧，我哋就可以將呢個期指 AI 嘅呢個計劃啊，期指 AI 嘅呢個 service 啊，咁就開放俾大家啦去試用咁啊就敬請期待啦，好冇？咁跟住嚟啦，我哋就做下一個比較快速嘅一個市況分析啦。咁啊頭先講咗好多港股嘅一個技術走勢啦，咁啊如果我哋睇翻而家啦成個市況嘅嗰個環球資金流啦，同埋環球嘅嗰個消息層面去看待而家嗰個市況究竟可以點樣去睇呢？咁基本上我哋就見到而家其實係陷入一個比較大嘅矛盾啊。咁啊就係啦，首先我哋見到啦，近日啦其實美股仍然係強勢嘅，咁啊同一時間我哋見到其實比特幣都係強啦，咁啊然之後黃金都係唔錯，咁啊美股黃金同埋比特幣咧其實都係一啲傳統嘅叫做風險胃納比較高嘅資產啊，咁所以如果係呢啲資產都 keep 住向上啦，甚至見唔到一個轉弱嘅跡象咧，其實都可以定性為而家嘅嗰個市況啦嘅嗰個風險胃納係真係幾強啊，咁所以咁強嘅情況底下咧，大家一定唔可以做嘅一樣嘢就係睇淡佢咁但係咪話唔睇淡就乜都唔做咧？我仍然呢一刻仍然會延續我哋上個禮拜所抱持住嘅一個論調就係咧，就算你唔睇淡都好啦，我都會覺得而家係一個咧唔錯嘅分段去減倉
倉啊、食糊嘅一個好嘅時機。因為我都會覺得咧，雖然近日咧油價咧其實真係又升下跌下、升下跌下都好啦，但係整體而言咧，其實佢都係 above 啦，大概100蚊以上嘅。咁所以如果長期油價係維持喺一個咁嘅情況嘅話咧，其實都會對環球嘅嗰個供應鏈啊、環球嘅嗰個通脹啊，甚至一個即係叫做生產嘅嗰個成本啊，都會有一個比較大嘅影響啊。我會覺得仍然呢一點咧，都會係後市嘅一個比較重大嘅 X factor 又好、黑天鵝又好，點都好啦，係要大家去關注嘅。即係如果跟住落嚟，只要美伊嘅戰爭啦，稍為發展到即係一啲出人意表嘅跡象咧，而油價即係能夠突破110啊，甚至係120嘅話咧，其實一定會令到我哋頭先所講嘅喂 S&P 500啊、比特幣啊、黃金啊等等嘅風險資產咧，係進入一個比較明顯嘅調整嘅。咁所以大家一定要即係留心啦。而家嘅市況唔係話完全係平步青雲嘅嚇。咁而如果我哋睇翻而家成個嘅環球嘅資金流啊，或者資產嘅嗰個發展啦，我哋會發覺咧，除咗真係原油之外啦，喺呢段時間係相對地即係叫做弱勢啦。其實咧仲有一個漆黑中嘅螢火蟲咧，都係比較弱勢嘅。咁就係我哋嘅恒生指數啦。你會見到成個 market 就係咧，喂 S&P 又升，納指又升，道指又升，羅素指數2000又升，係咪？咁然之後黃金又升，然之後比特幣又升，淨係得恒生指數係跌嘅啫。咁所以呢一點其實就呼應咗我哋頭先即係成個影片嘅開頭就同大家講到就話，其實而家咧港股嘅嗰個市場情緒咧，一定係相對地比較悲觀噶啦。咁但係我哋即係 Inflation HK 嘅宗旨就係咧，一直以嚟都係咁噶啦。只要個市場情緒大部分人都係覺得係悲觀嘅時候咧，反而係值得我哋唔係話真係即刻盲目地睇好啦，反而係留意下而家港股會唔會係即係完全冇機會咧？成個大市會唔會有啲突破嘅模樣係出現咧？會唔會我哋可以設定到一啲條件啊，俾自己就話啊，如果恒生指數突破啲咩位置啊，如果啲個股出現咗啲咩嘅 set up，我哋就嘗試去搏下水溫咧。咁睇下會唔會揾到一個唔錯嘅回報啦。因為即係總括而言啦，我哋做咗投資咁耐啦，都會知道就係咧逆人性嘅一啲操作咧，往往先係能夠咧為大家帶來一個比較超額嘅回報啊。即係講緊就係可能4月初啊，或者3月尾嘅時候，大家都會覺得喂美股都係相對地偏淡啦。但係當其時我哋對成個市場嘅嗰個睇法都係話覺得喂4月份傳統 seasonality 係好嘅喎，咁所以如果3月尾或者4月初有個低點俾大家去捕捉到嘅話咧，大家一定要珍惜啊！咁所以1個月後我哋睇翻美股果然真係有個唔錯嘅升勢出現咗啦。咁所以我覺得而家似乎成個嘅 market 嘅焦點去晒美股啦，個個都忽略咗港股嘅時候咧，可能呢一刻嘅港股咧就係會有啲潛在嘅機會出現，都唔出奇嘅嚇。咁就值得大家留意。咁而除咗港股恒生指數之外咧，我會覺得咧大家可能近日都比較少談及嘅一點就係咧，其實 A 股嘅科創板咧係十分之強勢嘅。咁而強勢到係點咧？你就見到啦，其實佢已經先於恒生指數咧突破咗咧，即係近期嘅高位啦。如果頭先大家仲有少少記憶嘅話咧睇翻成個恒生指數咧，過去嘅嗰段時間，直至到今時今日為止啦，仍然係處於一個大嘅區間盤整而嗰個區間盤整就係講緊上年9月份至到而家呢一刻咧，仍然係未突破嘅。但係我哋見到 A 股嘅呢個科創板指數咧，其實都已經係突破咗啦。咁如果你真係信所謂嘅即係橫有幾長咁樹就有幾高嘅話咧，其實呢個3109嘅呢個科創板 ETF 咧 ，technically 長線嚟計咧，其實佢係有機會升到上去可能22至23蚊嘅呢啲咁嘅位置嘅。咁所以係絕對值得大家留意啦，千祈唔好覺得話喂中港股票係垃圾啦，唔係㗎。其實中港股票咧仍然當中咧都有啲機會係值得我哋去留意啦。咁甚至佢嘅嗰個回報啦係能夠媲美啦美股媲美日股甚至媲美韓股嘅。咁所以大家千祈就唔好睇漏眼啦嚇。咁而除咗即係我哋頭先所講嘅創仔之外啦，其實咧我哋都會留意到咧，自4月份開始啦，港股方面咧科指已經係悄悄地開始輕輕咁開始有少少跑贏恒生指數嘅跡象啦。咁所以如果跟住落嚟，假設恒生指數真係能夠做出我哋頭先所講嘅一個比較強勢嘅一個突破向上嘅行情嘅話咧，我都會相信科指都會領先。咁如果科指領先嘅話咧，科指裏邊嘅一啲核心嘅成分股咧，其實都有機會咧做到一個叫做追落後嘅一個局面都唔出奇嘅。咁而講緊呢個追落後咧，其實唔係話追恒生指數落後咁簡單啦，係可能有機會係追翻美股納指韓股甚至日股嘅嗰個落後都唔出奇嘅。咁所以我覺得呢個就係而家我哋值得大家去一齊思考嘅一個方面啦。究竟會唔會港股跟住落嚟有啲值得大家關注嘅機會呢？咁而呢段時間我哋都見到真係港股真係相對地弱啦，咁所以市場情緒都係麻麻地啦。但係正如我哋上一次嘅 live 同大
大家講咧，就係咧港交所咧喺呢段時間咧係相對地強勢嘅，即係話如果跟住落嚟可能港股要陷入一個叫做熊市啦，或者大跌市咧，其實一般而言咧，港交所應該領跌㗎，係唔應該話相對地強勢嘅。咁啊，但係呢段時間我哋見到啦，大部分嘅恒生指數嘅成分股都係差，都係回調，只有港交所係相對地強勢。咁所以呢一點其實又係呼應翻頭先我哋所講啦，就係話會唔會港股咧係有啲潛在嘅機會，值得大家留意咧嚇。咁啊，而呢段時間美股就真係超級無敵勁啦，我諗都係唔需要我講啦。咁但係我覺得都值得提嘅一點就係咧，我哋見到其實 AMD 咧，琴晚公布咗財報之後咧，而家盤前真係爆升，我諗係18%定係20%啊，非常之誇張啊！咁而呢個咁嘅業績咧，其實就證明咗一點咧，就係咧而家嘅 AI 嘅嗰個炒作咧，已經係開始由呢個炒呢個 GPU 啊，炒呢個 RAM 啊，可能係調翻轉咧，係開始炒翻去 CPU 嘅。咁所以如果呢一點係成立嘅話咧，而大家又可能覺得咧，美股咧喺而家嘅呢個咁嘅水平咧，係相對地即係叫做貴啊，或者延伸嘅話咧，我就會覺得咧，成個 story 咧都有機會搬到落去，跟住落嚟港股嘅某一啲值得大家關注嘅半導體板塊，去延續呢個咁嘅炒作都唔出奇嘅。咁所以我覺得呢一點仍然係值得大家去留意下。咁啊，而我哋去分析啦，而家即係叫做油價近期比較立啊，比較差嘅嗰個矛盾背後咧，其實我哋就值得關注呢3個矛盾啦嚇。咁啊就包括呢個叫做戰爭日價 versus 呢個現貨折讓啦，又或者係叫做避險啦，大家都唔買原油啦，開始買黃金啦，又或者見到啦，而家呢啲咁嘅資金成本啊，或者資金嘅嗰個取態啦，都係比較咧係從呢個能源板塊咧去輪動到一個科技板塊，咁就係以至到而家呢個油價相對地都係比較弱勢啊，或者油股都係相對地比較弱勢嘅一個局面啦。咁但係如同我哋頭先所講啦，只要跟住落嚟美伊嘅戰爭咧係有啲出人意表嘅發展啦，其實成件事係有機會逆轉嘅，成個矛盾有機會逆轉嘅。咁所以我覺得都值得喺呢一刻咧同大家一齊去講解一下或者提示一下啦，咁去留意一下啦，提前。咁啊就係咁。咁跟住落嚟啦，我哋睇翻而家嘅嗰個 Fed 利率期貨嘅分析啦嚇。咁其實咧整體而言咧，仍然係算係吻合啦，即係近期啦，鮑威爾啦比較偏鴿嘅言論嘅。咁所以整體而言，我哋都會認為而家嘅資金流層面咧，唔係話真係平步青雲，完全冇風險嘅。咁仍然大家都係要即係，如果有高位嘅話，特別係美股嚟講咧，分段去食糊啊，係絕對值得大家去參考嘅一個操作。咁啊，而我都會認為啦，其實而家唔係講緊話美股有幾吸引或者美國有幾強啊，反而係真係咧，可能係美國之外嘅其他國家咧，唔係咁爭氣啊。其中一點值得大家留意就係咧，英國嘅30年期嘅國債嘅嗰個利率咧，已經係飆升到咧1998年以來嘅最高啊！亦即係話，其實市場都覺得咧，即係個好話唔好聽一句咧，就係覺得喂，呢個英國嘅嗰個債務咧，可能都有個危機喺度啦，咁所以先願意俾一個相對地高嘅一個 yield 啦，去俾嗰個市場。咁所以喺個咁嘅情況底下咧，其實都會見到非美國嘅市場咧，都係 perform 得比較差，就以至到咧呢段時間咧，就環球嚟講啦，有個叫做資金流啦，狂衝去美股，狂衝翻去美國嘅一個咁嘅跡象啦。咁所以呢個就係 support 翻啦，點解呢段時間咧美股係相對地比較強勢啦嚇。咁啊，所以即係總括而言啦，我都會認為而家嘅呢個美股嘅呢個情況就係咧，千祈唔好睇淡，但係唔睇淡唔代表大家咧係唔可以即係做一個分段去止賺嘅一個動作嘅。咁啊，永遠喺一個市場最瘋狂，大家都覺得喂，有冇得繼續升啊？喂 Intel 升到100蚊啊，150蚊啊，會唔會200蚊啊？喂，超興奮啊！喺呢啲咁嘅情況底下咧，你一定唔會去諗止賺嘅。但係往往即係事後睇翻啦，只要個市場開始回調嘅時候咧，大家一定會感恩啦。今日係有開始做呢個分段止賺嘅呢個動作嚇，純粹係一啲少少嘅意見啦。咁啊，俾大家去參考一下。咁我諗啊，跟住落嚟啊，比較關鍵嘅2件事情啦，係比較值得大家去關注嘅。咁啊，第一個就係啦，今個禮拜5嘅美國非農就業數據啦。咁啊，睇下公佈咗之後，美股會唔會有機會真係轉向啦？咁啊，然之後第2樣啦，真係比較值得大家去留意嘅一樣嘢咧，其實就係今日啦，喺呢個北水回歸之後啦，睇下成個港股嘅整體氣候啦，會唔會能夠叫做一洗頹風啦？定係唔係破底咁嘅？大家咪繼續保守少少咯。但係如果佢能夠一洗頹風，能夠真係突破向上嘅話啦，咁整體而言可能都值得大家去關注一下，跟住落嚟港股嘅一啲交易機會嚇。咁啊，以上啦，其實就係
我哋嘅一個今日嘅市況分析啦。整體而言咧，我自己嘅操作咧，其實都係align翻啦喺即係過往嘅唔同嘅影片啦嘅一個想法嘅。咁啊，譬如好似我哋4月22號啦開始，其實都叫大家美股真係相對地高噶啦，相對地延伸噶啦。咁啊，所以如果大家真係想瞓得安樂啊，或者叫做真係心態平穩少少啦，咁其實咪可以開始叫做分段止賺咯。止賺到一個水平就係大家就係有少少盈利袋住。咁呢個情況底下咧，其實你坐股咧都會坐得比較安心嘅。咁啊，純粹就係一個回顧啦，睇下大家係願唔願意去採納一下啦嚇。咁啊，跟住落嚟啦，我哋就同大家啦，即係叫做分析一下啦，而家成個大市嘅嗰個走勢，究竟我哋應該係可以點樣去看待咧？睇下先啊，好。咁跟住嚟啦，首先我哋都真係必不可少嘅，就係一定要同大家睇一睇啦，呢個叫做納指100啦嚇。咁整體而言咧，你會見到咧，之前咧嘅影片咧，我哋曾經講到咧，納指100咧向上咧比較大嘅目標咧，其實就係28,000啦。咁你見到啦，喺嗰條影片之後出現之後咧，咁其實咧納指100咧係冇回調到嘅，咁而係慢慢爬坡向上咧，就似乎到達咗呢個技術嘅嗰個比較合理嘅目標啦。咁所以整體而言，我都會覺得咧，美股嘅回調風險咧，現刻嚟講咧，都係比較大嘅。咁啊，大家就要留意啦。但係你話長線嚟講啦，如果你繼續向上叫睇好美股嘅話咧，可以睇好到一個咩嘅地步咧？其實咧都真係嗰句啦，橫有幾長，樹都真係有可能有幾高啊！即係如同我哋頭先所講嘅嗰個 A 股嘅科創板指數 ETF 啦，佢都可能有機會有個咁誇張嘅升幅嘅話咧，其實我覺得今年即係納指100見3萬點啊，甚至見32,000點啦。有幾難啫，係咪？咁所以你都會見到我哋呢個 channel 嘅呢一系列嘅影片啦嘅第一集啦，當其時我已經即係白紙黑字，成個大嘅標題已經同大家講啦，納指劍指3萬嚇，咁而唔係講恆指劍指3萬，咁大家就可以知道我哋嘅用心良苦啦。咁所以整體而言，我都會傾向相信咧，希望納指係能夠有個調整出現啦，而調整過後咧，今年咧的而且確咧，其實佢有機會即係升到咧3萬點以上嘅。咁所以我覺得仍然係保持住一個觀點，就係回調之後可能仍然係一個機會啦嚇，咁大家就要留意翻。咁而整體而言啊，我會認為咧，恒生指數嚟講咧嚇，其實咧我哋就睇翻佢而家嘅走勢啦。而家嘅走勢嚟講咧，基本上就同我哋頭先即係講成個恒生指數期貨啦，其實都真係差唔多嘅。我會覺得咧，恒生指數短期嚟講係有機會出現一個叫做突破向上嘅行情，甚至係上試可能27,000啦，至到27,500嘅嗰啲區間。但係你話如果更上一層樓啦，更上一層樓啦，睇下會唔會有機會即係劍指3萬點咧？其實就好睇佢能唔能夠突破呢個區間啦。而呢個區間就講緊係上年8月啊、9月啊至今啦，一直以嚟都突破唔到。但係如果跟住嚟能夠突破到咧，咁到期時咧好快就係咧，大家即係留下空間啊，然之後出門掃地阿姨啊，可能都會開始同你講話，喂呢隻買唔買得啊？騰訊買唔買得啦？阿里巴巴買唔買得啊？好快就會出現呢啲咁嘅光景噶啦。咁所以拭目以待啦。我都希望港股係能夠即係做翻好少少啦。同埋呢段時間，如果大家有留意樓市嘅發展咧，其實呢段時間雖然指數係偏立，但係樓市咧竟然係不跌反升嘅。咁所以大家去睇翻而家中原指數嘅嗰個格局啦，可能呢一點咧都係暗示住咧跟住落嚟，其實恒生指數未必話即係大家想象中咁差嘅嚇。咁就係咁啦。咁所以總括而言啦，講美股嘅指數嘅分析咧，我諗大致咧我哋就做到呢度啦，好唔好啊？咁跟住落嚟啦，就真係同大家啦。真正啦，講下一啲啦學術嘅分享啦嚇。咁上一期嘅影片啦，如果大家仲記得嘅話咧，我哋分享咗呢個6082啊，逼印科技嘅呢個學術影片啊。咁當其時點解我哋會比較關注呢個個股啦？我就講得好清晰，就係咧，我睇好呢個 DeepSeek嘅 V4嘅呢個大模型咧，有機會會為呢個港股或者中港股票裏邊嘅一啲叫做半導體股票啊，或者大模型相關股票嘅一個估值嘅 re-rate。咁而我覺得呢個潮流咧，其實未必係上半年就真係正式爆發，甚至係可能要去到下半年咧先正式爆發嘅。但係總括而言咧，如果呢一隻股票咧佢回調嘅話咧，喺技術上咧，其實佢反彈 rebound 嘅嗰個可能性咧都係相對地高嘅。咁所以咧，當期影片出現咗之後咧，其實而家
佢已經反彈到去50蚊啦。咁啊，即係叫做一個禮拜啦，都有20% 嘅升幅啦，延續我哋成個 channel 嘅呢一系列嘅影片嘅傳統啦，就係每一次出影片咧都會有隻爆升股嘅。咁我希望我哋今日呢條片咧都能夠做到類似嘅嘢啦嚇。咁啊，但係無論點都好啦，大家咧喺部署上面咧，自己嘅部署咧一定係要關注翻自己嘅嗰個風險胃納啦，同埋自己去諗清諗楚啦，咁先可以去做嚇。咁啊，大家就要留意翻。咁而今日嚟講啦，今日而言咧，我就要講翻啲大家可能一睇就覺得好悶啊，又講呢啲或者根本唔想去睇嘅啲股票，就係9988。我會留意到啦，即係頭先講啦，港股啦，可能有機會即係出現一啲突破向上嘅跡象啦。如果佢突破嘅話咧，科指可能都會即係跑贏。咁而科指跑贏嘅話咧，可能科指裏邊嘅成分股啦，都值得大家關注。咁所以跟住呢個成個嘅思考脈絡咧，我就會令到咧我咧開始又即係再度關注9988啦。咁而9988嚟講咧，其實我唔係話今個禮拜今日呢一刻先同大家講啦。咁啊，如果大家有記得嘅話咧，我喺上2條影片啦，即係講Tesla 嗰段影片嘅時候啦，其實都已經有提及到9988嘅潛在交易機會。咁當其時畫嘅嗰個支持其實就係大概130至125啦，我都會覺得咧落到嚟呢啲位置咧，一定會有個比較強嘅 technical 嘅 rebound、technical 嘅反彈。咁啊，事後嘅今天咧，我哋都見到咧，的而且確有個比較強嘅反彈出現啦。咁而技術上面嚟睇咧，如果9988跟住落嚟能夠突破呢個138咧，其實佢已經 form 咗一個叫做好靚嘅頭肩底形態啦。咁向上嘅量度目標咧，我會認為至少應該都要去翻150至到155樓上㗎。咁所以我覺得技術上相對係對版，然之後資金流上面可能都有機會對版，而背後嘅故事又對唔對版呢？我覺得咧呢一刻嚟計咧都相對地係對版嘅嚇。咁啊，而佢背後嘅故事係啲咩啊？咁就係啦，我認為咧9988咧，如果大家係有即係嘗試呢段時間用多啲國產嘅 AI 啊，或者標自己 AI agent 咧，或者係即係睇下啲外國嘅一啲評價咧，你都會發覺咧9988嘅大模型喺外國嘅一啲論壇嘅評價嚟講咧，其實都係相對地高㗎，甚至有啲人咧會 download 咧9988嘅大模型咧落去本地嘅一啲電腦啊，或者本地嘅一啲 device 啊，做一啲本地嘅大模型嘅運算啊，即係講緊佢哋都覺得佢嘅效能係唔錯啦。咁所以喺一個咁嘅情況底下，我都會覺得咧喺中國嘅 AI 大模型裏邊嚟計咧，9988嘅嗰個 QWEN 咧一定係第一梯隊㗎啦，甚至係有機會成為最強嘅叫做多模態嘅大模型都唔出奇。咁啊，而除此之外啦，我哋會見到啦，9988喺 AI 方面嘅發展咧，除咗有軟件有大模型之外咧，其實佢亦都有硬件嘅涉獵嚇，即係呢個平頭哥芯片啦。即係雖然上年講完之後，似乎好似近排都冇聲氣啦，但係我會覺得咧，只要時機成熟咧，佢就會推出㗎啦，就會引爆呢個即係成個市況㗎啦嚇。咁啊，絕對唔好睇少啦。咁而除咗我哋所講嘅軟件啊、芯片啊、硬件之外咧，我都會覺得啦，阿里嘅生態咧，其實係有廣泛嘅叫做廣泛嘅 to B 同埋 to B 嘅嗰個受眾㗎。咁如大家真係有仔細去睇啦，而家即係全球嘅嗰個大模型嘅 AI 發展咧，你就會發覺咧，商業模式嚟計咧，其實 to C 咧仍然係未賺錢嘅，但係 to B 嚟講咧，已經係叫做開始有啲揾到嗰個即係變現嘅嗰個脈絡啦。咁最強嘅嗰個變現嘅嗰個 to B 嘅嗰個變現嘅嗰個模型係邊一間公司咧？其實就係 Claude 啦嚇，即係呢個Anthropic 啦。咁啊，即係大家耳熟能詳㗎啦。咁所以啦，我會覺得啦，如果跟住落嚟講緊阿里啦嚇，佢都能夠利用自己嘅嗰個生態啦，咁啊變現佢嗰班 to B 嘅用戶都使用佢嘅大模型啊，使用佢嘅芯片啊嚇，使用佢嘅 AI service 啊，咁其實咧整體而言咧，9988咧可能真係會成為咧中國版本嘅 Google。或者中國版本嘅即係最強嘅 AI 股都唔出奇，咁所以我覺得喺呢一個即係叫做時局相對地混亂啊，市場情緒相對地悲觀嘅情況底下咧，我都願意睇多兩眼9988啦，睇下佢嘅技術走勢啦，同埋睇下佢背後嘅發展究竟係咪真係相對地對版嘅，咁所以就分享呢個叫做潛在嘅學術交易點子俾大家，咁啊大家就可以思考一下啦，睇下啱唔啱自己用啦。咁而另外一個潛在嘅交易點子咧，其實都係承接住咧前幾集影片啦，我哋講嘅交易機會咧，其實就係981啦。咁當其時我哋講嘅時候咧，喂981只不過係去到60蚊啊，咁時至今天其實已經係去到80蚊啊，咁真係一個比較誇張嘅升幅已經係出現咗啦。咁但係呢一刻嚟計咧，有鑑於我哋當其時講嘅另外嗰隻咧，即係叫做1347啦、華虹啦，其實已經係破頂破到黐晒線啦。咁所以我都會覺得咧，981咧其實都係好大概率會破頂噶啦。
嚇。咁而技術上面佢個走勢都係相對地對版啦。我哋見到佢近日嘅成交咧大量，然之後大量係突破咗呢個叫做上年至今嘅一個下降通道啦。咁所以我覺得95蚊唔係頂㗎啦，甚至100蚊都未必係頂㗎啦。咁所以我會覺得咧技術上咧下面比較大嘅 support 其實就係 around 可能75蚊啦，至到可能65蚊。如果佢能夠回調到呢啲區間啦，甚至就算唔回調都好啦，佢喺現價呢啲水平做叫做 VCP 整固咧，其實咧喺學術上面嚟講咧，其實佢向上突破95至到100啦，都係相當大概率嘅。咁大家就真係值得繼續留意一下啦，981嘅潛在嘅一個學術交易嘅機會啦。咁而最尾啦，今日想同大家講嘅一隻美股啦，其實就係 Zoom 呢隻股票嚇。咁 Zoom 呢隻股票咧，如果大家有 follow 開我咧，或者係我哋嘅會員朋友咧，其實都知啦，我唔係話今日先同大家講啊，一直有留意佢咧，叫做咧過去嗰2年嘅一個大型嘅底部橫行整固嚇。我一直都話啦，其實 Zoom 咧其實好大概率就會挑戰100蚊啊，甚至即係去到可能120蚊嘅嗰啲區間啦。咁而家的而且確係發生呢件事啦。咁所以我會覺得咧，技術上面嚟講咧，Zoom 咧如果能夠喺呢啲區間做個整固啦，甚至可能再次俾機會大家回調到可能落去100蚊至到95蚊嗰啲區間咧，其實都係有呢個相當大概率咧升翻上去120蚊嘅，即係技術上係相當強勢。咁亦都係叫做逆市啦喺呢段時間。咁而點解 Zoom 呢隻股票係喺近日嚟講咧有一個唔錯嘅走勢咧？其實咧就不得不提咧，其實佢3年前已經係對呢個 Anthropic 咧有一個叫做戰略嘅投資啊，即係嗰個 Cloud 嘅嗰間公司咧有個戰略投資啊，即係事過境遷啦。3年之後嘅佢嗰堆嘅戰略投資咧已經升咗成80倍啦，市值嚟講咧都係現刻嚟講咧，其實都係高達呢個40至50億美金嘅，即係講緊 Zoom 呢間公司啊，喺之前底部橫行嘅區間嘅時候咧，佢只不過係值可能百幾億嘅，咁而家當然升到上嚟呢啲位置咧，其實都 around 就接300幾億嘅美金啦。但係無論點都好啦，40億嘅一個戰略投資得到嘅一個回報咧，其實咧對佢呢間公司嚟講咧，亦都係一個比較大嘅資金嚇。咁所以可能市場咧，亦都係因為呢個咁嘅消息啊，因為呢個咁嘅基本面嘅一個轉變咧，而對 Zoom 咧有一個即係另眼相看啦。咁我覺得呢個係第一點啦，值得大家去睇多兩眼 Zoom 嘅一個原因。咁而除咗真係呢一個戰略投資嘅呢個消息之外啦，咁我覺得亦都值得大家去留意嘅就係咧，正因為咧 Zoom 其實係有戰略投資到 Clock 啦，咁所以咧佢同 Clockhook 啊或者同 Anthropic 啊佢旗下嘅一啲 AI 嘅 service 嘅整合咧係超級無縫銜接㗎。咁而講緊就係話咧，而家其實有好多人咧，佢好中意用 Clock 啦去寫曲啦，或者係標自己嘅一啲 app 啊，標自己嘅一啲程式噶嘛。咁而當你係標自己程式嘅時候，除非你真係話叫做一人公司嘅啫，只要你係同出面嘅公司去合作，你都好難免咧係要用到 Zoom 同大家即係同其他人類去交流噶嘛。咁而講緊因為 Zoom 而家同 Clock 咧，其實係有一個叫做比較高度嘅一個整合啦。其實佢能夠做到嘅就係咧，你同人哋做完一個會議記錄做完一個Zoom 會議之後咧，佢就會自動幫你記錄，然之後自動幫你分析翻呢個會議上面傾咗啲咩啊 ，A 又點講啊 ，B 嘅論點又點啊 ，C 嘅取態係點樣啊，咁然之後咧就幫你自動生成一啲叫做報告啦。咁同一時間其實佢都會幫你識別埋咧，甚至可以識別埋你嘅嗰個語言習慣嘅嗰個應用啊，即係講緊就係你嘅口頭禪係啲咩啊，你中意平時係點樣論述一啲嘢噶，咁然之後就幫助到你即係叫做跟住落嚟嘅會議係能夠提升效率啦。咁所以咧，如果總括而言，跟住落嚟咧，成個 AI 嘅嗰個潮流係繼續嘅話咧，我都會相信咧 Zoom 嘅呢個咁嘅工作形式咧，只會更加多，而唔係更加少嘅。而針對咧 Zoom 其實同呢個 Clock 啦，或者同其他嘅一啲 AI 嘅 service 咧，一定係有一啲高度嘅整合咧。其實長線嚟講咧，可能呢間公司咧根本上咧，從估值上面咧已經係叫做脫胎換骨咗噶啦。咁再加上佢技術上面咧，其實都已經係由叫做即係一個傳統嘅 Stage 4啦，都變翻 Stage 1、2啦，慢慢係向上走勢啦。其實真係好值得大家去留意，跟住落嚟佢嘅一個交易機會嚇。咁所以以上啦，就係我哋今日成條影片嘅所有分析啦。咁我哋今日同大家講咗，港股啊，潛在嘅交易機會啊，美股嘅一個潛在嘅回調嘅風險，或者究竟應該點樣做啊，同埋一啲學術嘅交流。咁當然啦，亦都有同大家 update 翻我哋期指嘅 AI 嘅最新發展啦。咁希望種種嘅分析都能夠幫助到大家。咁記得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 啦，記得 like 我哋呢條片啦。如果有任何問題，都歡迎大家去留言。我哋會睇嘅，我哋會回覆大家嘅。我哋下條片就再見啦，拜拜。